望出喺 ESG 上面咧，我哋有3方面嘅重點啦。咁第一點咧就係喺環境上面咧，我哋由我哋嗰個設計啊、選料去到生產咧，我哋都增加咗環保嘅元素落去嘅。例如咧，我哋增加咗咧更多嘅環保物料啦，咁同埋提升能源啦，令到能源同埋嗰個物料咧嗰個應用嘅效率咧更加快啦。咁同埋第二方面咧，我哋咧就係關於社會層面，我哋咧係好重視咧同提升員工嘅，咁所以我哋嗰個培訓嗰度咧，我哋好重視，同埋職場上面咧，我哋都係好注重安全啦，仲有一個關懷嘅文化。咁我哋咧係透過社區啦，同埋一啲慈善嘅機構嘅項目嚟到去回饋社會嘅。咁喺第三方面咧，我哋喺嗰個公司管治方面，我哋係有一個嘅董事會啦，我哋係特別針對 ESG 嚟到去做一個監察，例如嗰個風險啊，同埋嗰個目標，另外我哋有好多嘅政策有關嘅政策啦，同埋一個指標，另外同埋匯報咧，我哋都會制度化，令到可以咧呢個項目係長期執行嘅。咁至於嗰個信望愛咧，其實咧喺 Monshare 嚟講唔係一個口號，我哋咧係將呢個信望愛咧係我哋商業嘅決定裡面咧係成為一個嘅指標，一個嘅指引。咁譬如以信啦，我哋去建立一個有誠信嘅品牌，對員工咧係負責任啦，咁樣可以令到員工同埋顧客咧佢哋都係有一個放心啊對我哋嘅品牌。望咧，我哋以望咧係不斷嘅去提升、去創新。我哋會去研發一啲咧更環保嘅物料啦。咁同埋另外咧，我哋會去製造一啲更舒適同埋更耐穿嘅產品。亦都係為我哋未來下一代嘅永續咧去出一分力啦。第三點咧，其實個愛咧，我哋係用愛去實踐，愛我哋嘅員工，愛我哋嘅顧客，去關心我哋嘅弱勢社群。我哋令到每一件衣服嘅背後咧，都有一個故事，係一個嘅尊重啦，同埋關愛。